媽，家姐佢倫啊，我同你喺醫院見下你家姐啦。媽，我都係唔去啦。平時家姐喺屋企都唔係幾中意我嘅。家姐唔中意你？喂，方媽，究竟阿芳出咗咩事啫？頭先嗰差人嚟做乜嘢啊？佢嚟講，佢話佢發生咗事，而家喺醫院喎。喺醫院嚟啊？我以為佢喺警察局添咋，咁啊怕者俾啲飛仔飛女啊打傷都唔定啦。哎呀，香港地啊，真係唔好生女㗎。細個就驚佢俾人強姦噃，大個咧又驚佢俾飛仔滾。哎呀，好彩我生3個都係仔咋。阿胡師奶啊，而家都好夜啦，你有心啦，唔使陪我啦。哎呀，唔得嘅，隔離鄰舍，我都係陪下你行下好嘅。你去啦去啦。唉，頭先個警察話我女唔見咗半年，點解唔報警喎？哎呀，報警有乜鬼用啊？我哋阿胡話喎，啲女仔如果唔見咗啊，咁去報警咧，1年之中都揾唔翻3幾個啊！幾時輪得到你阿芳得㗎？但係，哎呀，但係乜鬼嘢？行快2步睇阿芳點仲好啦！關咩事啊？放咗我！關你咩事啊？放我！張醫生，卿姐啊，鬼殺咁嘈咩急症啊？冇，聽講話嗰個係飛女嚟喎，唔知搞乜鬼，食嗰啲咩迷幻藥啊，又走去嗰啲私家嘅流產所要墮胎喎。哎呀，佢真係嫌命長咯。哼，呢啲咁嘅人啊，教唔教就罷啦，入嚟啊盞嘥咗醫院啲錢嘅啫。阿興，好去做嘢啦。係，李主任。醫生，嗱，林天光再俾佢食多次。啊，仲有啊，見到李主任叫佢出嚟。醫生，你就係吳少芳嘅媽媽。係啊，醫生，阿芳點啊？係，點解咁唔小心俾佢出咗嚟都唔理啊？我佢有咗7個月身紀，仲想